開咗個電視，睇到個篤啦篤啦，咦啱喎，咁咪篤落去咯，屌！你有投注，嚇！其他投注咁啊！我哋冇啊，屌你兩個咁啊咩？計起上嚟一個人買我哋啲唔少嘅，即係你係買得屌你100零蚊一注嘅，都少嘅。嗰隻連贏仲犀利啊！搭嗰條靚妹仔啊！我黃咩2萬已經5Q啦！我哋佢係我哋咁少嘅兩條，靚妹同我咁啲嘢嘛。如果個萬年人分分鐘拖撚埋佢添啊！呢條 Q 啊！你嗰40-27啊嘛！屌為直屌老嘢啦，為照過咁啊係啊！屌你老味，我開咗邊俾我都怨啊！我啲連贏入嚟啲，嗰場馬好多人喺諗啊！屌你大張明到最冷嗰條嗱嗰條 Q 咧，你調轉買嗰條靚妹仔，好多人買喎。係啊，你買羅富全呢只冇人買嘅喎，你冇理由周俊樂騎羅富全啲馬幾500-600蚊，係人都唔肯信啦，係咪啊？又俾佢兩個翻嚟㗎。啊屌！其實周俊樂贏翻嚟啊！近排最企喺冷度企啦，喂啊！周俊樂。最冷嗰條啊，即係佢哋中緊由到依家最冷嗰條，邊個有時差唔多咩？嗰隻企